倫敦獨遊的灣嚟到 National Gallery， 因為 jet lag 所以好早起身。朋友仔帶我去佢好中意食嘅早餐店，話個 pancake 超好食啊！初次出遊倫敦，就算坐地鐵都覺得好新奇。入到 National Gallery， 第一件事租翻個語音導覽先。館內收藏咗超過2300幅大師級作品，透過語音導覽，每幅作品都好似電影咁呈現喺眼前，包括梵高嘅向日葵同埋莫奈嘅睡蓮。呢兩幅超人氣作品，建議大家一入館就去睇下啦。再同大家分享幾幅我覺得好印象深刻嘅作品，每一幅嘅細節位都令我覺得太驚訝啦。再聽埋佢哋背後嘅故事，呢種沉浸式嘅享受，大家真係要過嚟試一試。成個館其實分咗好多個區域，當日人流唔係太多，行得非常舒服。當然唔好忘記佢嘅精品店，最出名就梗係佢嘅 tote bag 啦。帶唔走名畫就帶走手信啦。館內仲有一間 cafe， 今次冇試到，大家下次幫我試下。之後就嚟到一間喺附近嘅米芝蓮餐廳，環境唔錯，最出名就係呢個手工藝品啦。唔好睇佢細細份，其實都幾流噶。今日玩住咁多先，下條片巴黎再見，拜拜。